唔該，俾我出開得唔得？入去啊！咁落去咪咁多步呢？面對選民啊！咁多步呢？我哋面對選民啊！唔該。請你出嚟面對選民，你係咪男人？你係咪男人？你參乜撚嘢選？你有你老母，你出嚟面對選民。香港我冇講粗口㗎。你參乜撚嘢選啊？香港我冇講粗口啊！你有你老母又話新西，又話狗西。何君堯翻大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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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何君堯翻大陸。差唔多，呢做一做晒 ，OK。唔好同校長對話。OK，叫佢出嚟。翻生，屌我老母！喂，翻生。我就唔係講粗口嘅，我只係想同佢對話啫。翻生啦，呢做就。出嚟啦！我要與校長對話。我要與校長。警察過嚟啦！叫警察過嚟啦！叫警察過嚟啦！咁威，叫警察過嚟啦！我哋面對選民啦！屌你！新西選民係人。校長，大家都係新西。警察啦，隔離係警察，你叫警察仲大啦！你同我嘈冇用㗎，你又唔敢喐我係咪？嘈你啊！叫警察啦！都講真啦！翻大陸！我佢唔肯出嚟啊嘛，唔緊要冇所謂，我啲大把黑警過去叫啲警察過嚟，唉冇所謂嘅。請你讓一讓好唔好啊，先生？大家民主做啲民主。冇㗎啦，香港冇民主㗎啦。我講民主。冇講民主啦，而家呢個選舉咁樣篩選冇民主啦，唔好同我講民主啦。你去揾阿馮華先生，你唔應該揾佢。我不要！仆街住佢我唔要，我不要食仆街，你個閪仔！食屎啊！快啲去死！你唔走我走啊！你走啦！要死全家！走啦！何君堯死全家！呢啲就係民意啊！呢啲就係民情啊！何君堯死全家！我哋都係何君堯！呢啲係最真實嘅民意，最真實嘅民情。民意啊！屌你老母啊！何君堯！呢啲係民意啊！反君堯啊！死全家你！你做冚家鏟啊！屌你老母啊！冚家鏟啊！你要揸爆你嘅親仔啊！你要冚家鏟啊！何君堯！面皮厚死你要仆街！冇專業！睇面皮幾撚厚？冇專業嘅你都〜我趕住翻買呢條數字，直到去到呢度為止。我又唔係好想同你陌生對話喎。